今日試呢部 Classic Car 有啲特別，佢用嘅引擎係法拉利，但係呢個牌子唔係法拉利嚟㗎。咁佢十分罕有，全世界得4000部，全部都係左軚。罕有到連好挑剔嘅 Mr Bean 都有過一部，有幾特別咧？不如我撳下啲掣俾你睇啊！電動尾翼啊，好得人驚啊！恆溫冷氣啊，得唔得人驚啊？仲係 Eco 掣啊！哇！啲電動凳咧多到呢調校，人驚啊！哇！呢個唔係 Sport Mode 啊，呢個係電子避震啊，驚唔驚？80年代中有電子避震啊，連發熱燈都有啊！問你死未？呢部係乜咧？就係 Lancia 嘅 Thema 8.32。呢部算唔算係你第一次揸嘅頭轆 V8 房車咧？呢部係我第一部揸嘅 Lancia， 更加係即係第一部頭轆 V8 啦。法拉利嘅引擎擠落去架 Lancia 嘅房車入邊，呢個已經係癲癲地嘅諗法啦。其實擠 V8 落一架頭轆車上邊，喺香港人眼中就係哇，好似未見過呢一類嘢喎。但美國好似有唔少喎，其實係嘛？係啊，美國第一佢 V8 就係佢哋文化嚟㗎啦，係已經用咗成100年㗎啦。第二就係美國啲路又直又長，咁如果佢將個 engine 放喺前邊一個頭驅車，問題又唔係太大嘅喎。咁但係個難處喺邊度咧？即係真係將副咁重咁大，嗱未必好重㗎，但係起碼將副咁大嘅引擎擠喺頭轆車裏邊。如果 V8 你淨係講個闊度咧，就同一部直四差唔多啫。如果打橫擺放喺車頭咧，闊度嘅考慮咧，又反而唔係咁難喎。係啊，我哋唯一擔心就係個重啦。嗯。咁一個咁重嘅 engine 放咗喺車頭，咁啊多少都會影響佢嗰個動態嘅。所以點解我頭先話，如果美國人佢係成日行大直路嘅，唔係咁注重 handling 嘅，唔係咁注重轉彎嘅，咁一部 V8 放喺前邊擲住個車頭，頭轆車起步可能更加好添喎。呢副 V8 咧同美國嗰啲 V8 又有啲唔同嘅。首先，佢起碼都係法拉利啦。第二，雖然佢改過嚟 fit 翻入呢架房車裏邊，但係其實都 keep 好多嘢嘅喎。係啊，呢部法拉利 V8，首先佢係 Quattro Valve 啦，第二佢係短行程同埋闊直徑嘅 engine， 即係有利高轉。但係咧，佢又唔係完全係法拉利嘅設計喎，因為法拉利咧佢係 flat pan crank 啊嘛。係呢一部咧，佢為咗方便你個房車日常使用咧，佢就用咗美式最流行嘅 cross pan crank。係咁，所以咧佢係一部美式同埋意大利式 V8 嘅混合體嚟㗎，好有趣，好特別嘅。亦都因為係咁樣，佢個點火嘅次序都唔同咗喎，係嘛？係cross pan crank 咧，90度 V8 咧，佢冇辦法可以做到左右咁點火嘅。中間一定有2次左，又有2次右，咁咧令到咧你聽起上嚟嗰啲 engine 聲咧，好似武師之擂鼓咁啊，隆咁啊，好刺激嘅。但係佢就係啦，muscle car 就有呢個味道啦。係。但係如果你講緊傳統法拉利嗰啲 flat pan crank 咧，就係到而家都仲係 V 聲嗰啲好高頻、好刺耳嘅聲咧。係。咁呢個就啱係相反啦。係。但係我自己覺得咧，當年 Lancia 係為 gimmick 去將法拉利嘅引擎擠落自己嗰度嘅，係一種市場嘅考慮多過真係要做一部好 performance 嘅4門房車嘅。咁啊係，你睇翻個記錄咧，呢部車都做咗幾千部嘅啫。係啊，佢真係唔係 bread and butter 嚟嘅。咁但係點解有部咁嘅車咧？如果我哋將嗰個視線啊，即係抽高少少睇個 macro view 咧，就真係有段古嘅喎。咁你睇翻歐洲車，我哋一路都以為咧歐洲人啊咁中意 performance， 梗係好中意揸尾轆車啦。其實唔係嘅，尤其是南歐啊，佢哋俾個阿爾卑斯山咧已經咧搞咗幾廿年好頭痛，一到咗冬天咧嗰啲尾轆車唔知點樣揸嘅。所以頭轆車去到真係技術上成熟之後咧，佢哋嗱聲就全部轉晒頭轆嘅，剩低落嚟頑固地用尾轆嘅咧，就只不過係賓士寶馬啫。其他尤其是南歐車廠、意大利、法國嗰啲咧，佢哋好熱衷轉頭轆嘅。咁最先轉咧，咁啊梗係啲細車轉先啦，係嘛？因為細車之前係用緊 R 噶嘛，咁佢轉咗頭轆之後，下一步咧就係啲
家庭車，家庭車之後咧，到大車佢都諗啦，咦，我要轉用頭轆喎，咁所以當時咪3間意大利車廠，跟住再諗埋新寶就做咗呢個所謂 Type 4嘅 platform 啦，就大家共用，係要嚟做一部頭轆嘅 executive level 嘅 sedan， 咁就出咗呢一部咁樣嘅車。咁最初咧，佢哋都係諗住用啲直4啊，或者 V6嘅啫。咁去到 V8，咁當然係一啲特別嘅商業考慮啦。你話噱頭又得，你話堅力又得，但係無論如何咧，都係一個特定時空嘅產物啊。因為後來個低壓 turbo 越嚟越成熟，啲人覺得唔需要用咁大 engine 啦，再加上4驅又成熟，我如果係行頭轆加部大 engine，我就順便搭通埋個尾轆做4驅啦嘛。所以去到90年代之後咧，就喺歐洲產品裏邊咧，就好少見到一個咁特別嘅頭轆 V8 大機器嚇。喺美國就可能都仲有，因為美國佢個使用嘅情況咧係好適合佢，求其放部 V8 落去咁行直路都冇所謂啊嘛。所謂嘅特定時空，亦都係夾啱嗰陣時 Fiat Group 係好強勢嘅。相對嚟講咧，法拉利係啱啱過咗嗰段慘痛嘅時間，即係生意做得唔好啊，又同 Ford 喺度鬧交啊，好多事。當其時 Fiat Group 嘅 CEO 咧，就總之用啲方法啦，就搞掂咗法拉利，就攞咗呢個308嘅 engine， 就擠落去 Lancia， 仲掛正晒牌頭係 Ferrari 嘅。咁你諗翻轉頭，我印象中 Lancia 都唔係第一次用法拉利引擎嘅 ，Lancia 嘅 Strato 都係用 Dino 嘅引擎嘅，但係我記得好似冇咁多法拉利嘅章喺度嘅，就當生招牌咁賣嘅。係啊，呢部車頭先打開車頭咁見到周圍都係法拉利章咧，真係好震撼啊！側邊條黃線啊，千祈唔好整甩添啊，大佬！呢條法拉利啊，法拉利線啊，大佬！80年代開始咧，都唔係冇所謂嘅 performance saloon 嘅，即係但係德國嗰邊好似比較做得多啲嘅，即係最經典嘅梗係 M5啦，已經好犀利啦，曾經仲係最快車添，我哋 claim 佢係最快嘅車。咁後期仲有 Benz 同波子。我架 500E 啦，又係好出名啦。呢架當初佢嘅心目中都係想做一部，喂，我都要有部 M5 咁嘅車喎。嗱，佢咁講㗎咋嚇？你揸落啦，你覺得 Performance Saloon 呢種係咪一種制式嚟嘅先？係一個經典或者一個 good example 嚟嘅先？對於偏向中意頭驅嘅南歐車廠啦，如果佢加部大馬力個引擎落去車頭咧，佢嗰個 tuning 咧，其實唔係咁容易嘅。譬如好似我哋呢一部咁啊，喺高速公路行嘅時候，感覺係好舒服，力量好雄渾。尤其是你嘅車去到中速或者高速嘅時候咧，循跡性啊，再加速嘅力量咧，都係好好嘅。咁香港嘅限速有限啦，如果去到歐洲，你係134咁樣開住呢部車喺高速公路嗰度揸咧，肯定係好愉快嘅一件事。但係你如果將佢行到一啲好崎嶇嘅山路啊，你要轉彎抹角咧，就覺得個車頭就好似重咗啲。係，同埋佢成個軚盤嗰個動力輔助嗰個設定啦，引擎轉數同扭力互相配合咧，個設定咧，其實都係好偏向一架房車嚟嘅。咁所以呢個所謂 performance 咧，就睇你點樣演繹啦。如果你將佢放喺個高速公路嗰度，你真係當佢一部 GT 咁樣行咧，佢係交足功課嘅。但係你如果當係一個 competition 咁樣嘅性質嘅一部車咧，你將佢放上啲山路嗰度啊，放落去賽車場嗰度咧，咁咧你就可能就勉強咗佢少少喎。係。我就覺得頭先我都揸過啦，即係我覺得如果回想翻80年代德國人演繹嘅 performance saloon， 當其時未必有呢個 term 先嚇。既然你要 performance， 佢就真係將 performance 嘅車嘅成套 logic、philosophy、engineering 擠翻落去。不過學係4門咁解啫，但係呢架咧就唔係嘅，呢架有啲時空錯亂咁嘅，個 engine 係好勇猛嘅，但係咧架車又超舒服喎，真係好似阿龍 Sir 所講，係好似 GT 嘅。但係如果你真係攞去大帽山劈2轉，其實真係委屈咗佢嘅啫，真係辛苦咗佢嘅。嗱，我自己揸起上嚟咧，我就覺得幾得意嘅車，因為好舒服嘅成個 setting， 加上成架車裏邊係根本一架當其時嚟講係豪華房車嚟嘅，座位相當舒服。到30年啦，架車咧其實唔算嘈啊，好多嘢啦漏啊。我自己對南歐車廠呢一種高性能頭轆大引擎豪華
中大型房車咧，原來係呢種演繹嘅手法咧，我其實唔係太熟悉嘅，但我就覺得幾得意咯，亦都可以講係佢哋有一套嘅演繹方式，就令到件事係同德國嗰啲車係好唔一樣。你自己係點睇呢種風味？你係咪咦都幾新鮮喎咁樣？可唔可以講相反意見㗎？其實我覺得而家嗰啲 Alfa 3.5就有啲似。咁可唔可以遠咁講？阿師兄講到好遠喎，繼續啊！因為房車大家係有要求嘅，重心低。我有時上下高速公路，尤其喺歐洲可能要開到好快，咁又要好舒服。咁呢架車咧，佢舒服方面交足功課啦，性能方面咧，直路亦都係冇問題嘅。到咗今時今日，仲有冇呢種感覺咧？嗰啲高級大型 MPV 仲有少少呢一種感覺。前邊好重嘅，好舒服嘅，但係你攞佢要嚟轉彎咧，佢係應付唔嚟嘅。其實咁講又幾似喎，真係。不過咧，阿巴富引擎絕對唔會係咁樣嘅話咧，阿巴富引擎喺低轉就好扭力嘅，但係中高轉基本上係你唔係好踩得上去嘅。呢一架係 OK 嘅。當然啦，我將佢要嚟同呢個大馬力嘅 MPV 比較咧，當然唔係完全貼切啦，我只係話近似啫。咁大馬力嘅 MPV 同佢最大分別喺邊度咧？就係個 wheelbase 啦。嗱，呢個車嘅 wheelbase 咧都仲係2.7米，係一個房車嘅 wheelbase。係嗰啲咁嘅大型 MPV 而家講啲 wheelbase 去到接近3米㗎啦，差唔多3米。所以咧，佢開高速公路嘅時候咧，一條直線咧係非常之正嘅。但係講緊轉彎，同呢架當然冇得比啦。嗰架直好似架火車咁樣㗎嘛，一架火車頭拉住啊嘛。我只不過係講如果呢一個咁嘅制式發展到極限，會似咩咧？就係似而家嗰啲大機器嘅 MPV 咯。喂，不如踩一兩轉啦，踩少少高轉嚟聽。哇！呢個真係法拉利嚟嘅。一上咗高轉之後咧，嗰啲 Quattro Valve 嗰啲性能出咗嚟啊！低轉咧，佢嗰個十字曲軸咧，又俾到你一個好舒暢嘅 handling。係。嗱，嚟到呢啲咧就係法拉利聲嚟㗎啦。啲聲真係好靚啊！係啊。我揸 Lancia 嘅經驗都唔係好多嘅，因為 Lancia 好早就已經壽終正寢喺香港，我講緊啦。咁而家更加唔係好提添啦。咁我之前接觸嗰啲都係啲 Integrale 後期再揸翻嘅車，4門嘅 Lancia， 仲要係豪華房車，我都係第一次揸。龍 Sir， 你第一次揸 Lancia 啦呢次，你對 Lancia 嘅印象其實係停留喺邊個年代啊？哇 Lancia， 你知唔知 Lancia 70年代個 showroom 喺邊度咧？真係唔知喎，我好後生啫。佢就喺窩打老道同蘇亞道交界，個 showroom 就喺我學校對面。一個窮小子第一次見到一個意大利咁優美嘅設計，就係一架 Lancia Beta， 佢放喺個 showroom 嗰度。因為嗰個 Beta 嘅款一行10幾年啦，所以我由中1去到中6咧，嗰架車都喺個 showroom 入邊。唔係同一架係嘛？咁唔知係咪中間有啲賣咗啦嚇？但係佢個樣真係好靚。個線條好簡單，但係簡單得嚟咧，只可以用一個靚字去形容咯。你冇其他更加適合嘅字啊！咩叫靚車？就係嗰架 Lancia Beta。其實我今日揸呢架車就係好大嘅感覺，就係豪華車喺意大利車廠係有另外一套嘅演繹手法，即係可能我哋太習慣 Mercedes 啊、BMW 啊我啲咁嘅 philosophy， 但係其實南歐、意大利、法國好，佢哋豪華房車嘅 universe 係呢種嘅手法嚟嘅。你細心睇佢每一樣嘅細節，佢個皮、佢個座位嘅軟硬度、佢個窗個大細，甚至鬼面罩都係用緊鋁嘅框框聲嘅。仲有你真係認真地摸下佢前後啲嘢咧，其實係好細心嘅有啲嘢。你唔好話意大利好鬼瀨啡，但係你睇真啲呢部車，啲嘢真係做得好細嘅。如果你係當其時嘅工程師，呢一個 pre-production model 真係喺你面前，你覺得仲有咩可以執咧？你個問題問得好啊！你話係當其時嘅工程師。如果係今時今日工程師咧，引擎大把選擇。但係當其時嘅工程師咧，低壓 turbo 啱啱出嚟，個可靠性咧仲係成疑嘅。佢得到一部咁嘅寶貝法拉利308嘅 V8 Quattro Valve 放落去，佢有咩可以做咧？其實佢應該做嘅嘢咧，譬如話 down tune 翻嗰個
馬力啦，係啊用咗 crossband crank 令到嗰個低轉扭力好啲啦係啦，更加適合一個重車身嘅房車啦，齋上嚟容易啦。老實講，佢該做嘅嘢咧，其實我覺得恰如其分，已經做得好，令到成架車嗰個完成度咧係好高，做得非常之好噶啦。雖然佢嘅設計係令到佢方便平時起步房車化咗，但係當你踩到上去6-7千轉嘅時候咧，你又發覺佢又真係一部貨真價實嘅法拉利嚟喎，你仲想點啊？喂，如果你係工程師，我俾部法拉利引擎你，你諗得幾晚都瞓唔着啦。